多謝主席。我咧就係一個傷殘人士嚟嘅，咁而家咧就係嗰個家居照顧服務嗰度咧，嗰個清潔咧係唔足㗎。咁喺今年嘅3月份咧開始咧嚴重殘疾人士照顧服務開始之後咧，60歲以下嘅嚴重殘疾人士咧就被逼咧由呢個綜合家居照顧隊轉為咧就即係唔送飯啦。又咧就唔搞呢個家居嘅清潔服務。咁我哋即係殘疾人士咧，係咪唔使食飯咧？係咪嗰個家庭咧、個家居咧唔使呢個搞衞生咧？咁我都希望咧即係政府咧就注意重下呢一個問題。咁我哋咧就有一個解決個方法咧，我哋第一個係需要咧綜合家居照顧隊增加一個資源。縮短呢個輪候嘅時間。我哋咧即係嗰個家居照顧嗰度咧，我哋排隊排咗好耐㗎啦，排咗幾年先至有咧，我哋都係1個月1次嚟呢個幫我哋搞衞生。可能好嬲咯。咁好似即係嗰個一定咧要賴住咧陪診，或者咧喺屋企咧做下物理治療啊嗰啲咁嘅，咁先至有呢個資格去做嗰個家居清潔衞生。咁咧，仲有一個咧，就我哋希望咧，就嗰個社區個飯堂啊。咁我哋殘疾人士咧，即係你哋話嗰個政府資源咧，有限。咁每一個即係送飯嘅隊伍咧，可能咧就人多咗。咁我哋好似有啲我哋殘疾人士可以落樓出去食飯嘅，咁你可以整一個食堂咁樣俾我哋嗰個殘疾人士落去即係好似大家都可以傾下偈啊，可以食下飯啊，咁樣都得嘅。咁就可以免咗嗰啲送飯隊嗰啲人員啦，嗰啲可以俾佢哋去做煮飯照顧下咁都得。咁我哋家居照顧嗰度咧就希望你哋政府撥多啲個資源咯。多謝主席。好，唔該晒你。